大家好啊！咁啊，今日嚟到呢個台山市水埗鎮，咁啊，而家嚟到呢條村，好靚嘅一條村啊，永勝里啊！呢個就係一個牌樓村口嘅，咁啊呢度又係一間嗰啲咁嘅古屋，咁望落去就有啲似祠堂。咁我啊睇下係咪祠堂先啦。永勝里，哇喺有2樓嘅呢個牌樓啊！咁一入到嚟呢度又係有一個功德碑啊！姓黃啊呢條村，咁啊又係嗰啲捐款方明啊！呢度可以上到去嘅，咁啊2層啊呢個牌樓，入到嚟，咁啊呢度係黃氏家屬啊！咁啊呢啲風格係好似祠堂嘅，哇好靚喎呢條村啊！呢條村好靚，哇呢度有彩燈喎，哇裏面呢2間屋好靚啊！呢啲有冇人住啊？呢啲屋好似有喎，係嘛？嗰間有。哇好靚，裏面仲有一間係嘛？仲有一間嘅裏邊。哇呢度有晒彩燈喎，夜晚黑啊！呢個係民宿嚟㗎嘛。咁我行過嗰邊睇下先啦。一個水塘，咁啊可惜就係啲水未夠滿，咁啊有啲乾塘啊。哇！喺呢2間，咁啊真係啲古屋，哇咁啊呢邊啊寫住壁爐啊。呢間啊3層，話嗰間4層添啊，隔離嗰間。呢個咧就係一個埠頭。哇！呢個水塘呢啲護欄咧，水泥啊嗱呢啲咁佢又冇油啊，油咗佢又好似木噶啦。呢啲就係水泥嘅原色。咁啊入到呢啲村就係咁啊，話好平靜嘅咋，又係冇咩人啊。咁好大啊！呢條村其實咁睇就係好開闊啊！嗱，呢個地堂啦，幾闊啊，好闊。哇！呢啲屋真係靚啊！呢啲啊，可能真係啲百年古屋啊！呢啲啊，哇！我見到有個伯喺度喎。咁啊呢度係一個門口，出邊係有個花園。阿叔，你好。冇啊！哇！咁靚啊呢啲屋，你仲喺度住啊？哇！有冇100年啊？呢啲屋有啦，係嘛？哇！好靚喎！呢啲屋真係百年古屋啊，好大好靚啊！哇！一路住到依家，好大間啊！你呢個叔喺度住啊？依家仲有人喺度住啊？哇！呢啲屋真係咁啊，一路住到而家，我真係好少有啊！喺側邊睇，我再睇下呢間，哇2間都有人喺度住喎！依家咁睇啊，哇呢邊呢間仲大添，側邊都有埋陽台啊！
咁有2部摩托車喺度，咁即係仲有人喺度住啊！嗰啲燙籠、啲窗，哇！呢間保存得仲靚啊！啲窗都冇換過嘅，原汁原味啊！呢啲真係。啊！呢個嬸喺度住喎。哇！咁啊有人喺度住啲屋啊，保存得非常之靚啊！4層啊，好大間啊！呢間屋。哇！我而家行過嚟側邊呢度睇，咁啊呢度又闊咗啲嘅。哇！喺啲陽台多到兩邊都有陽台，兩邊都有陽台啊！哇！咁啊仲有細路仔添，我見到出邊打笪空地，哇！好靚環境啊！呢邊係水塘。咁啊呢邊咧，我聽人講話呢度有民宿嘅，咁有個空地，哇！咁呢度係咪民宿咧？呢度咁有一排呢啲咁嘅屋嘅，咁依家咁睇，哇！好似係民宿啊，有啲似嗱，咁啊有啲戶外嗰啲嘅台凳，好悠閒。啊，咁啊呢條村嘅環境啊真係好靚啊！哦，咁啊我行過嚟呢邊咧就係嗱，呢個應該係個泳池嚟嘅，話依家冇水啊，呢啲就係真係有啲似啲民宿啊。咁啊，出邊有個牌寫住僑匯里嘅，話呢度咧就唔知係咪就係呢間啦。咁呢度有個僑字，嗱呢啲係有啲似嗰啲，係啊，嗱呢度係寫住係僑居民宿啊。哦，咁啊，即係呢啲民宿嚟嘅，啲度假咁樣。哇，咁啊，我而家過到嚟啊，今日就冇咩人啦。好靜，好清靜啊！咁啊，環境就一流，真係。咁但係呢啲嗰個民宿，咁我估就平時啊，真係冇乜人喎，咁可能會節假日先多啲人嚟。咁啊，呢度出邊咧就係啲田啊，咁我而家見到啊，啲村民咁喺度做緊嘢啦，勞作。咁啊，自然嘅環境，咁真係靚啊！咁啊，呢度啊有條路，即係呢間民宿出邊一條路嚟嘅。我而家咁行過去，咁啊睇到嗰邊又係村嚟噶啦，再入去就係嗱，咁啊呢度就望到呢間民宿裏邊啊，好似一個飯堂咁啊。咁啊呢度有一個門口嘅喎，即係呢間民宿。咁呢度有個水塘，呢度咁入嚟就係一條村嚟嘅啦。大榕樹，阿叔，係啊，好舒服啊，好悠閒。
係啊，呢度係咪都係屬於嗰條永盛村㗎？呢啲雙龍。哦呢，哦呢條係另外一條村嚟㗎，呢條係雙龍村。哦，哦兩條村嘅，哇好靚環境啊呢邊啊！呢條係雙龍村。你哋覺得話環境好啫？咁唔好咩？但係呢個空氣好啲嘅。係啊，空氣好啊，好安靜啊呢啲咁嘅地方，環境好啊。咁啊嗰邊嗰間民宿係屬於你哋條村㗎，定係乜嘢咧？私人承包。私人承包嘅，哦，即係佢喺呢度承包咗，即係啲樓。以前學校嚟嘅。哦，以前學校嚟嘅，哦咁啊，即係佢即係攞咗間學校就改建咗民宿。哦，咁多唔多人嚟玩啊？一時一時咧。一時即係啲節假就比較多啲啦，應該係啊。而家就多啲。係啊，哦。有時啲人嚟擺酒啊、結婚啊咁啊，都去租呢個場。哦，好靚好靚，好環境。好，唔該你啊！呢邊環境好靚啊，真係。自己一個人嚟。唔係，我有朋友喺嗰邊，佢哋都係咁樣，又係行下咁樣啊。我行咗過呢邊，哇！呢隻狗係你養啊？哇！啊，佢又唔叫啊！呢隻狗啊，幾順啊，好溫柔係嘛？哦。喂，而家你哋呢啲村多唔多人啊？都好少人啊。如果有咩喜慶咪人多啲，人不嬲咁多。就冇翻嚟。散晒啫。哦，即係出晒去啊！平時啊。分散晒啊。哦。個個上班又上班。咁啊係啊，好多啊出咗去揾食啊，有啲啊。有啲瞓晏覺未起身。哦。好，唔該你。哇。係啊。係啊。邊邊啊？周圍行都得嘅。哦。嗰頭仲有2棟樓嘅。嗰邊仲有2棟樓啊？係啊。哦，好似哦，呢度過唔過得去㗎？喺紅尾，你周圍都行得嘅。周圍都行到啊？係啊。哦，好啊好，唔該啊。我睇下呢邊。哦，即係呢條村都通到過去嘅。係啊，你行到尾啊，邊個都得，到條巷先得過。哦，好啊好，好唔該唔該。哦，咁啊呢條村啊可以通得到過去永盛村嘅。咁我而家行翻過嗰邊睇下。咁啊呢條村就叫做雙龍村啊，雙龍文化樓啊，好冇？咁我喺呢邊呢條村又順便行下呢條村啦。哇！咁啊呢條村就係呢啲係啲舊屋啊，咁都鋪晒水泥啊。呢啲村呢啲巷就冇咩雜草，咁啊都幾企理啊。咁啊呢啲屋又係即係荒廢咗嗰啲屋啦。咁啊啲村就都係咁噶啦。呢啲仲有人喺度住啊！哦，仲有人喺度住啊！咁我而家行到呢邊咧，咁啊睇到嗰2間靚屋後邊啦。咁啊，即係嗱呢邊就係永盛村啦，就嗰2間靚屋後邊。哇！咁啊2條村啊連埋一齊嘅，咁啊唔知邊度為界咧？哦，咁我而家出翻嚟呢邊就係永盛村啦。咁我聽嗰個叔講就裏邊仲有一間好靚嘅屋喎。嗱呢啲屋咧就係話依家咁好似係啲外牆啊，重新係噴過去啊。嗱呢條村咧嗱，咁好多啲沙同埋啲磚啊咁啊應該係又係改造緊啦。嗱咁啊對面嗰啲屋嗰啲舊屋咁啊改造嗰啲就改造好啦。咁
咁啊呢兩條村啊黐埋一齊嘅。咁啊呢度啊通出去嗰邊係雙龍村。咁啊兩條村，我唔知佢邊度為界啦。哦，我而家行過呢個位置就睇到，好似嗰度係有間圓頂咁嘅樓啊，又係啲舊樓啊。啊！隻狗啊望住我，咁啊呢隻狗啊冇叫，係咪邊隻狗叫咧？啊呢度啊，哇！呢間唔知乜嘢啊，文化樓定乜嘢咧？咁啊好多人喺度打牌啊，好多老人家就喺度打牌啊。啊好直噶嗱，呢啲村呢啲巷，啊呢啲就啲外牆翻新咗。有啲舊屋咁啊，好睇啲啊！咁啊，呢條村就都幾企理嘅，好直噶。嗱，啲巷好直噶。咁我睇而家咁睇就永盛村啊，呢邊就應該係屬於永盛村啦。咁嗰邊咧，可能就係雙龍村啦。咁啊，至於邊度界就我真係唔係好清楚啊。我入到嚟呢度後邊呢度咧，就又係好多啲咁嘅舊屋啊！哇！呢度嗱，呢離遠睇到好靚啊！呢間屋又係，即係呢啲就係屬於嗰啲爐嗰種咁嘅風格。哇！呢度喺度整緊嘢喎，我要睇到喺度施工緊啊，好似喺度裝修緊咁啊！咁啊唔知裝修邊間屋咧？我呢度村尾啦，呢邊啊一片竹林。哦。呢邊啊，應該係雙龍村啦。咁啊，姓黃啊，呢條永盛村。咪依家咁睇就應該呢邊啊就永盛村啦。咁但係冇門牌。即係到底點樣劃分咧，我就唔係好清楚啊！呢啲啊，都係要睇嗰啲屋嗰啲門牌先知嘅。哇！呢隻狗啊，呢隻狗一路咁樣及住我喎，但好在佢又冇叫啫，好似喺度守門咁樣啊！哇！咁依家我咁睇就呢條村都唔知係自己裝修啊，定係政府撥錢出嚟整啊？呢啲咁啊，即係美麗鄉村咁啊！嗱咁啊，呢度好闊啊！呢條路即係呢個地堂。咁啊，依家又係整緊啦。咁啊，如果整好咗啊，呢啲村就好靚噶啦。咁啊，好清靜，環境都非常之好。咁啊，又有民宿，咁啊可以過嚟呢度度假玩下，食下嘢，就係咁啊，悠閒咁啊。而家出翻嚟村口呢度啊，咁啊呢兩間靚屋啊，咁保存得好好啊。我而家喺後邊睇，側邊睇，哇！咁啊，呢間就有個亭添。阿叔你好，影下你哋條村啊！我想問下你，
呢度永盛村係嘛？嗰邊係雙龍村啊？哦，即係你呢邊都係永盛村噶咯喎，即係一路通到嗰邊都係。哦，咁邊度為界啊？咁如果嗰兩棟樓係屬於係永盛村定雙龍村咧？誒，都係你哋呢邊嘅，屬於雙龍村啊？哦，即係嗰兩棟樓都屬雙龍村嘅。哦，係咪呢度為界啊？哦，嗰兩棟樓都屬雙龍村嘅，怪唔得知。哦，咁嗰邊嗰個民宿都係屬雙龍村嗰邊咯喎。唔係啦，唔係。嗰啲又唔係啊？唔係。嗰啲屬乜嘢啊？大隊。大隊嘅。哦。哇！你又仲喺度住？哦，而家你哋條村都喺度，係自己裝修定係乜嘢啊？係啊。自己裝修定係？自己裝修㗎？哇！唔係政府呢啲咁樣，應該政府撥錢落嚟㗎嘛？政府撥錢整咯。哦，政府撥錢整嘅。哦，幾好。唔該你啊。咁我真係唔係好清楚情況啦。頭先問呢位阿叔咧就係，即係呢條路咧就為界嘅，咁啊呢邊咧就係屬於雙龍村啦嚇。咁啊呢兩棟樓啊，我都係雙龍村嘅。咁啊呢邊咧就係永盛村。啊，咁我而家就翻出去呢個村口啊，呢個牌坊呢度啊，咁好靚環境啊，非常之靚環境。咁啊，今日呢個永盛村、雙龍村就拍到呢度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